俾大眾知道下啦。唔出咗個樣，可以啊，咪遮咗個樣去咯。要遮個樣。可以㗎。你係運動型損傷後嘅產生嘅問題，你嗰個 O 型腳嗰種 O 嗰種狀態咧，因為如果聽你咁樣形容嘅話，呢個問題係咩？第一，你做咗個手術，你磨咗你個半月板骨，呢個錯嘅。即係我嘅認知啊，我係啊，即係各位醫生點解咁做？唔係淨係你啊，另外我即係我嘅認知起就碼一個正確嘅，一個西醫嘅因為中大教授，因為當你磨咗嘅時候係乜嘢咧？當你磨咗咧，你嗰個所謂嘅空間咧就會受重嘅時候咧，壓得仲多咗。我可唔可以睇嗰位教授，我再照 MRI， 佢話嗱，你睇個骨咁壓落去，咁咪擠咗你有啲半月板嘅壓迫嘅時候，擠咗啲出嚟。即係大家對病症咧，我哋要搞清楚個方向有冇錯先。我哋唔可以喺一個錯嘅方向繼續行落去。咁我哋要揾翻個原點。你個問題個原點喺個原點裏面，我哋咩應該做，咩唔應該做。首先都係講乜嘢唔應該做。係。第二個先至講我應該要做啲乜。我咁樣講，我相信你見過咁多專科，我咁樣講你都認同呢個說法噶啦。係。咁你靠一場咧，個人企咧，個步伐咧，你用翻你個腳尖少少八字，同你嘅膊頭差唔多高。靠牆嘅時候咧，將個大腿即係膝關節碰埋，盡量碰埋，慢慢落。咁你落咗去，定喺度，你數10下，可以嘅15下，慢慢上翻嚟。慢上慢落，你可以自己而家試下，你會發覺你個大腿肌同你嘅膝關節嗰個成力點咧，會好明顯，有啲嘢出咗嚟。你係右腳，我企呢個方面，我用左腳去示範啦。我哋有時候咧，右腳啊，你係右腳啊，我係咁樣踩住，跟住將個人咁樣擰隻腳。咁就 hold 喺度10秒，跟住慢慢翻嚟。呢個我幾有興趣。呢一個如果我咁樣嚟，咁即係我將呢一個打翻外旋，係，然之後嗰個下低就內旋，係，落去啊，腳踭落地，係啦，印翻上嚟，要慢唔要快。所有拉伸咧都係要慢唔要快。影翻張相，我拍得你，我俾你影。唔係，你可以上我網站度參考翻。你夾住佢，將對腳遞上嚟，呢個都係。你唔好睇少啊！你有冇用力？有啊，感覺到咩啊？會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就練呢條，練翻你啲肌肉啊嘛。瑜伽磚你可以咁樣踩，其實仲有好多用途啊，有好多用途啊。即係我講得多，我又驚你唔記得。你頭先教嗰啲動作，我就每日都做咯。你呢種狀態咧，要常常去做嗰啲拉伸，保持翻你肌肉關節嗰種平衡。話呢邊硬好多嗰種，你可能你個步姿咧，以前有時咧，好多時候個主力都喺你個，係啊，呢啲都係關係嚟嘅，痛唔痛？四頭肌唔夠力，硬啦。要肌肉嘅柔韌性唔夠啦。左腳右腳有咩分別咧？呢隻冇，聽唔聽拉咗一下？呢隻近排好似係啲冇啊，過勞啊，即係呢隻腳有問題，右腳有問題。你個左腳好多時候嘅主動嘅用力啊、站姿啊，你都係會用你左腳，咁啊就會產生呢個疲勞感啊。嗱，屋企就又冇人幫你做啫嘛，你趴喺度嘅，就好似我而家咁。向外，有冇人幫到你？太太，係啦，咁樣冇特定要求，簡單啲講句，佢幫你搖，即係你太太幫你搖，痛唔痛啊？有冇痛？痛你就出聲，哎痛啊！咁啊收細啲嘅角度咯，唔痛嘅就大啲，痛唔痛啊？嗱，即係痛唔痛啊？唔痛就大啲，即係搖10下8下，鬆一鬆，跟住又搖下10下8下，拉到個屁股嗰度，係啊。得唔得？明唔明？好，下一個。我擺晒。冇啊，你有咁嘅需要咪影俾你。我都係咁樣擺上去個網站俾人知啫嘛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個髖關因為你 O 型腳嘅時候咧，
所以你要撳翻鬆佢，變緊。又係撳10下8下，由輕至重嘅力。係咪發覺我都係一下一下個力加重，同埋將個 angle 攞大啲啊？又係唔多得，多會痛。你同我落地踩嘅腳，鬆咗。係咪3個關節位都會比平時輕鬆咗？所以我教你翻去叫太太幫你個理由就喺呢度。我交俾你搞。唔係嘅話，你成日都要揾人幫你整。揾你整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守門功夫咧，唔係咩難，但係不過係有次序同埋有技巧。如果屋企真係有人幫到手嘅，咁啊呢啲真係方法嚟，同頭先趴到一樣個原理。喺呢度。係咯，呢個90，咁樣叫90，呢個 angle 90，留住佢，呢個係90，我再大力啲，即係等於你話你嗰隻腳個膝關嘅內側受壓，你咁多年你用壞咗你唔知道，但係再壞落去咧，1、2、3，全部俾你用壞晒。點解我咁緊張？我就揾個師傅真係去幫我嘅。我知我過多2、3年可能。係㗎，我哋做咗第2重骨骼就係筋膜。筋膜就係包裹住你嘅肌肉。筋結個結就係因為喺你個筋膜嗰度起咗結。攬埋一嚿。攬埋一嚿。你個筋膜就好似一幅網眼一樣。如果你嗰個過咗份咧，啲網眼個形態會改變咗。咁都係唔好啊。嗱，你鬆過呢啲咧，你就會冇咁緊啦。咁你肌肉冇咁繃緊嘅話，你個關節個壓力就會減低咗啦。個方法我俾晒你，自己翻去即係做下啲初級嘢先。好，你認下個感覺，我搖住你嗰種感覺，你認下去，有幾痛？係你認住佢。而家又舒服啫。咁唔通日日24個鐘都係搖住佢咩？呢個唔係人嘅常態嚟噶嘛。咁感覺都好鬆動啊，撞下。原則上咧唔應該個空間咁大啊。你俾佢磨過嚟啊嘛。呢個好明顯係放鬆，唔好用力。頭先推膝頭嗰個好受用個感覺。你自己踢一踢隻腳，係咪明顯比你頭先起身行嗰幾步瞓喺度都覺得鬆多咗啊？要成日要保持到肌肉、筋腱、關節3個嘅 balance。你 balance 唔到嘅，你側埋一邊，好壞嘅你都撞埋個膝入咗去，係啦，同個手踭撐住，咪推出去，收翻埋嚟。推出去，你自己感覺下啲肌肉感。係嘛？係。因為你膝頭關節有問題，盡量唔好做一啲負荷太重嘅企喺度，瞓喺度嘅就係呢啲咁嘅方法。你又落地踩，走幾步，你係個人鬆咗好多。真嘅。第一件事咧。唔係去解決，我膝頭哥個半月板骨咁樣個空間成日會咁側埋一邊，唔係第一件事去解決呢樣嘢。第一件事要解決錯嘅嘢，錯嘅唔好做，最好唔好做，盡量唔好做。第2樣先做啲應該要做啱嘅事。我哋試下睇下有邊個 angle 或者咩動作，你做一做睇下有冇問題。我係踩樓梯嗰下，你而家咪踩下咯。你想嗰隻扶住，好明顯我而家咁樣我都有信心。如果我之前上樓梯係要第一扶住啦，之後好似老人家咁移。而家就唔使扶。其實咧呢個信心係咩咧？你個機能俾唔俾到嗰種協調力量出嚟啊？唔係你冇啊，你放佢唔到出嚟，製造唔到個平衡，咁你咪冇咯。因為我冤痛咧，我冇信心啊！嗱，而家呢個 step 都高噶嘛，我係夠膽咁樣踩上去。
係我唔覺得之前我冤枉。嗱，你都踩咗4、5步咯。呢啲就行上嚟嗰時，我都係要掹住條杆，然之後咧半步屈膝。我而家唔使屈膝添，我就咁上。嗱，我係即係我做呢個工作，呢個係我嘅本分，但係我就成日都係即係老生常談嗰幾句說話。第一件事，錯嘅要避開，盡量唔好做，最好唔好做。第二件事即係乜嘢對我好，我要去做，唔好懶。斜路得唔得咧？而家落斜唔得，落斜你食晒，即係個壓力點你食晒。嗱，真係淨有信心踩落去。因為我之前咧，我上個樓梯咧係冤痛到咧，我係咁樣啦，我係咁樣就已經上噶啦要。咁我而家係咁樣踩上嚟。你唔好忘記喎，我係由你個所謂個髖關、膝關嘅嗰關，三大關節，即係腰下3大關節同你做 fitting 嚇，好正。係啊，好多人個膝頭哥痛咧，有好多即係啲民間方法啊，或者係啲醫生所俾嘅所謂叫做單向性唔全面啊嗰啲，會引起呢啲後遺症太多啦。正啊，呢個。但係我提議啊，你就帶翻你嗰個護膝，唔好嫌麻煩，冇得嫌麻煩，因為你要等個軟骨生翻，其實生骨頭係好漫長嘅事。同埋咧，你成日會有翻屋企又會整親佢啊，或者你今日呢個問題我做呢啲咁嘅嘢咧，我覺得係將我膝頭哥嘅壓力釋放咗。係我由我做手術，至到你甚至乎我話睇中醫做針灸，就算話做嗰個物理治療都冇人咁同我拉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就覺得啲壓力喺裏邊。西醫或者呢個物理治療都好啦，佢哋我又唔夠膽話冇。我所知就真係好少，冇咁樣去同我拉。其實嗱，我哋等於做 fitting 個原理一樣咯，即係做一個調教。你拉完之後，我係覺得好似釋放咗啲壓力。當然啦，日後我再行下嗰樣嘢，可能會慢慢嚟。好啊，我哋人類生長咧，生活喺地球，地心吸力，你個活動荷載呢個垂重壓力，你係改變唔到嘅。所以自己有條件有空間嘅，一早一晚要去俾自己做一啲拉伸、放翻鬆，同埋做翻嗰個平衡個活動啊。唔該晒，可以好。